今日早餐 BB 有蛋、溫野菜豆腐同包，佢自己食。爸爸同媽媽就有豐富嘅早餐。好，我嚟。得啦，係啦，爸爸幫你生先。你要唔要遮咗佢啊？呢個不死王國裏邊有一個小朋友嘅玩樂遊戲區，最真啲人咁。喂！佢個樣勁交氣啊！佢個樣咧，佢玩緊啊！你快啲做多次啦！佢真係有反應㗎，睇下。佢做咩啊？逐親咯！哇，好大隻啊！呢個叫哇，好似卡通啊！係，我都好驚啊！真係好近啊！瞓着咗嘅日日。Oh my god！ 得意啊！你哋之前佢上一次覺得兩個面試。看似平凡嘅一個，係啊！呢一度如果係蝴蝶愛好者係必去啊！一個超平凡嘅市立動物館喺呢度。企住啊！哇！點解咁靚嘅？嗱，
我哋還車啦！我哋還車啦！只要 BB 玩嘅地方就會徹底噴灑消毒液。好啊，幫 BB 抹手啊，唔該。同埋個碌啊，佢又去個碌啊！個碌都噴咗。有嘢食車過嚟，你有冇攞啲嘢俾佢食啊？麵包，我哋成功上到飛，一齊坐呢個啦。上一次我哋去日本嘅時候係冇噶。好啦，我哋呢個表情就完啦。Girls, is your captain again from flight deck? A bit of update for our flight status. 好啦，我哋記錄一下今次嘅日本之旅，邊個嚟接機啊？英英啊，開心！嗰度，係爺爺啊！爺爺見到爺爺啊！